媽嘅住家男人嘅。阿卜，做乜坐晒喺度做唔做嘢？蛋撻王子啊，蛋撻王子，佢哋講緊初戀啊，你段初戀點㗎？我哋咁嘅浪子點會有初戀嘅咧？係喎，好嘢。阿水哥，如果我想得到一個異性嘅芳心，應該點啊？有咁嘅事咩？好，我話聽啊，溝女嚟計兩個字嘅啫，靚仔。咁我冇問題，你完全冇問題啊！你爹哋媽咪有問題啫嘛，生成你咁。阿水啊，咁我點算啊？唔靚仔唔緊要嘅，有錢咪得啦。但係我都冇喎，咁點啊？啱先我有㗎，水哥，不過我俾晒你嘅。誒，你肉鴨幾靚喎，新買㗎？嗱，樣又冇，錢又冇咧，就唯有投其所好啦。溝件咩女啊？呢件。咦，好簡單啫。水哥，我而家充滿信心啦。你估係咪？水哥，咁而家點算啊？我樣得唔得？咦，你個樣今日幾得喎？係啊，幾得啊！咦，你個樣今日好得喎，好正啊！準備好未啊？準備好，狠狠地去溝女啊！